點解命運要咁殘酷？我最唔想見到嘅女人，居然咁啱喺呢度俾我見到佢。佢真係好樣衰啊！佢究竟叫乜嘢名啊？叫白雪。雖然我哋都覺得佢好醜樣，但係你都唔好咁直接啊嘛。白雪，白雪呢個名真係好難聽，好難聽啊！我可唔可以掟佢落山？咩話？掟佢落山？你哋冷靜啲啊！我想掟佢落山，係唔想佢個衰樣會嚇親其他人咋。你睇下佢真係樣衰到冇人有啊！我真係睇多兩眼都好想嘔啊！一定要將佢掟落深谷先唔會俾其他人見到佢個衰樣噶。其實你都講得好啱嘅，王子。我哋一早都想掟佢落山噶啦，只不過我哋唔夠力抬佢埋山邊啫嘛。俾佢掟啦！你掟啦！多謝你哋啊！只要我一搵到地方掟佢落去，我就會即刻話俾你哋知噶啦。等你哋以後唔好接近嗰度啊嘛。人嗌！掟佢落山，一定要有咁遠，掟咁遠啊！你哋知道嘛？